唔係應該冇嘅，攞咗算啦，係咁意啦，唔啱嘅佢就話咩冷淡奇長態啊，得嗰幾隻嘅冷淡表態嘅意思係啱定唔啱？今日呢段福音耶穌講嘅比喻咧係非常之有意思，值得我哋細心去反省嘅。不過我就唔喺度隨便帶落啦，因為咧一間完咗咧，你樓嗰度咧有一沓公教報，公教報嘅第6頁咧有3篇講今日呢段聖經嘅道理反省，寫得非常之好，亦都解釋咗入邊有好多嘅問題。譬如話點解嗰個家主咁蠢啫？係嘛？叫嗰個最先嚟嘅俾咗佢，佢走咗咯，唔晒事咯，咪冇人投訴咯，係咪？咁佢都唔知後邊嗰攞幾多嘛？咁點解佢咁做咧？咩意思咧？點解第3、第6、第9、第11時辰做嘅嘢冚唪唥都一樣嘅？點解要一樣咧？唔公平喎！做咗成日，佢做咗卒啫。咁個答案咧都喺嗰幾個分享嗰度啊，我又打算重複再講，希望你自己跟住時間去睇下，對你咧有好有幫助。喺我哋今日呢個世界呢個社會咧，我哋認同一樣嘢，如果我哋贊成呢個工人嘅投訴或者佢嘅重點嘅，我哋認為多勞比我哋多得，我付出咗咁多，我哋要攞翻咁多，所以我做咗咁耐，我就應該得到嘅係我做咗咁耐應該得翻嘅嗰份。佢如果唔做，佢都懶，佢做咗少少就應該俾少少，應該俾咁多。呢個係啱㗎，係咪？如果唔係咁，冇人做嘢㗎啦，做36唔做就36啊！所以某一種主義都唔可以繼續存在，因為咁嘅方式係行唔通嘅。但係如果我哋又細心去諗一諗，哇！如果真係中勞嘅人多得，呢個其實好啲，上嗰台窄細啲啊，一多冇人加，冇人加下都唔做咯喎，咁即係唔得啦，唔得點啊？淘汰佢哋咯，係嘛？哇！有好多療養院瞓喺度嗰班仲死，唔單止唔做，一日淨係食同瞓嘅啫，啊！又要俾藥，要打針，浪費我哋社會好多資源，所以啊，發明一樣嘢就叫安樂死，橫掂佢哋都要不勞啦，所以都不得打一針，拜拜，行咁多咯，係嘛？呢個就係我哋世界嘅觀念，世界嘅睇法。但係耶穌福音之中講，佢要講嘅係一個天國、天主嘅臨在、天主嘅公義、天主嘅愛。天主對我哋唔係咁計劃，佢俾嘅係俾我哋生活所足夠。人最弊嘅嗰份貪婪嘅心，貪得無厭，有足夠嘅我哋都唔滿足，我哋仲要多。我成日都話好簡單啦，嗱，你翻完咗嚟晒，你緊翻屋企㗎，係嘛？你翻屋企，屋企有幾多對鞋？啊？有啲人幾廿對啊？幾多隻腳㗎？2隻腳嘅，咁多鞋嘅咩？哎呀，抵㗎嘛，大減價嘛，靚嘅㗎嘛，咪買定咯。有啲買翻嚟，到你等嘅時候，佢都話未着過。不過唔好等啊，心死難過嗰啲啊，有時候你有買嗰啲，不過着過嗰條好順利愛落嚟，你喺香港着過啊？未着過買咗嗰啲未用過嘅新嘢入嗰啲編曬出嚟。因為喺今日睇呢個《經》啊、《詩啊》、《先知書》話俾我哋知，我哋嘅思念、我哋嘅行徑係同天主完全唔同。雖然我哋俾得使，我哋都好熱心到我哋帶翻嚟聖堂參加彌撒。不過我哋細心問下我哋自己，我哋諗嘅嘢，我哋做嘅嘢，有幾多分似佢？似佢哋多？少之又少。我哋知有改變，我哋都冇改變，所以今日聖經係對我哋講好嘅挑戰我哋嘅價值觀，挑戰
置我哋對人對事嘅做法。然之後，保羅喺第二啲書上嘅書度講得更加清楚，你哋生活度日應合乎基督嘅福音，應合乎，唔係似啊，唔係咁似啊，係要做嘅。呢個福音係耶穌帶俾我哋嘅喜訊，呢個喜訊使到我哋時常喺生活之中有咁嘅力量去面對生活嘅一切挑戰好、困難好、失敗好、挫折好，我哋都有信心去面對，唔單止有信心面對，仲係開開心心咁去接受、去應付。呢份嘅開心係主俾我哋嘅平安，俾我哋嘅愛。所以當我感覺到我係咁幸福、咁美滿嘅時候，我唔可以唔將呢啲咁好嘅嘢同其他人分享，特別嗰啲有需要嘅人，特別嗰啲弱小嘅人，特別嗰啲冇人俾佢哋嘅人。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就有呢個責任，我哋有呢個本分，有呢個使命，將天主所賞賜嘅一切，按照我所需嘅，然之後去無條件咁同人哋分享。如果我哋相信聖言嘅力量對我哋嘅生命係好緊要嘅話，天主嘅説話係作為改造我哋嘅思想同行為嘅一種好緊要嘅方式，我哋就需要虛心咁每個禮拜喺彌撒之中用心去聆聽，聽完之後我哋接受反饋，翻去我哋自己生活嘅環境，我哋嘅屋企，我哋工作嘅地方，我哋嘅學校，我哋嘅社會，我哋要問我點樣將耶穌嘅教導變成係我生活嘅態度咧？咁呢樣嘢就冇得教啦，需要你自己用少少嘅智慧，需要你喺每一個環境、每一個情況之下，你記得耶穌所講嘅呢啲説話，點樣成為你生活嘅主宰。所以第一，呢個世界唔可以係多勞多得，呢個世界係充滿主嘅祝福。我哋需要嘅一份，有咗呢份之後，你有一份感恩滿足嘅心，願意隨時同人分享。第二，我哋嘅思念同我哋嘅行徑同天主仲有一段好大嘅距離。希望每一次我哋嘅祈禱，每一次我哋領受聖事嘅時候，天主可以幫助我哋，使到我哋喺呢方面有所改變。最後，讓我哋記得生活度日應合乎基督嘅福音，時常充滿佢嘅喜樂，充滿